我真係癲啊！各位兄弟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咧見到3個男仔，3個男仔都同我講啊，佢話我冇咩特別要求㗎，我就係想要翻個廣州本地嘅女仔就得啦。咁我就話哦，點解呢？第二個男仔同我講，佢話因為咧外地嗰啲女仔啊，屋企咧習俗啊比較多，而且啊要鬼死咁高嘅禮金，廣州本地嘅就唔使要啲咩禮金啦。第二個男仔就話啦，因為都係廣州本地嘅，咁就容易咧通過身邊嘅人咧去打聽呢個女仔嘅感情史啊，咁或者係可以了解到佢哋屋企嘅一啲情況。其實咧本地人嘅圈子啊都幾細㗎。第3個男仔佢就話啦，嗱，你好似逢年過節嘅時候，如果都係本地嘅，就唔使考慮啊返邊個屋企嘅問題啦。咁我就話啦，你一個男仔啊，你需要考慮呢啲問題咩？咁唔係過年嘅時候啊，女仔啊都會跟住男仔返屋企咩？佢就話你就算過年嗰日你唔返，咁你初二係咪都要去女方屋企先？初3你係咪都要去女方屋企先？當時咧我就覺得都好似幾有道理喎。我而家真係發現，好似女仔都冇好高呢一方面嘅要求，話一定要揾廣州本地嘅，咁但係男仔普遍到呢個都係好執着嘅喎。關注奶奶，你會幸福㗎。